創造。酒吧我係到得多，好似呢啲咁烏煙瘴氣嘅酒吧，即係從來都未嚟過。你係咪飲酒啊？係，身份乜事俾？哦，好啊。威士忌。唔該。瑪麗喺呢度。瑪麗，你揾佢啊？係。瑪麗。唔記得咗添，佢今晚休息嘅，我叫個人陪你啊。唔使啦，我有啲緊要嘅事揾佢。唔係啩？我都從來未見過你哋飲酒嘅，初嚟報到，邊有緊要事揾佢？你話俾我聽，佢寫邊度？哦，你話俾我聽，呢張銀紙就係你。你寫邊度？就喺隔離街啫嘛，13號2樓。13號2樓。我睇你都無謂去揾佢咯。點解？佢個哥仔翻咗嚟啊，都唔知幾牽人，唔係佢想請假先得㗎。你點知啊？我同瑪麗一齊住啊嘛。哦。不過入到嚟就唔使驚寂寞嘅，我揾人陪你啊。啊，係啦，揾人陪酒咧就過嗰邊嗰張台坐低啦。嗱，收錢。哦，你唔係唔識規矩係嘛？要咁快俾錢嘅咩？我扯啦。你扯？你杯酒一啖都未飲過噃。如果你唔介意嘅，我請你飲。就會講嘅。揾邊個？你係瑪麗係咪？係啊。揾邊個㗎？揾你，亦揾你嘅朋友黃平。吓？冇三文住。喂，你做咩夾硬撞下嚟㗎？黃平？你想走啊？唔好走啊！黃平！唔使驚，佢跌落去下面嗰個鐵皮屋頂啫，唔死得嘅。你咁想抄我做咩嘢噃？追佢啦！喂，黃平，快走啊！點解有嘢？有，仲想走？走啦嚇，仲想走？我冇殺人嘅，我冇殺人啊！哇，我手臂斷啦！你唔使諗住走啊，你點都走唔甩㗎啦！我冇殺人，我冇殺人又冇殺到人，你都同我返差館。嚟，驚動到啲街坊嚟睇熱鬧啦！你聽唔聽到我講乜嘢啊？嚇？咁好嘅，我跟你返差館。不過我講啲嘢一定唔會有人信嘅。咩事啊？哦，衛生，乜係你啊？哦，係啊。啊，請你哋帶我去見其他上校，上校等住要見呢個人。好，請你登場啊！我即刻叫阿警出嚟。喂，鎖住佢先。呢次你吟詩都吟唔甩嘅。衛斯理，你捉到邊個啊？上校，你自己睇下，我哋個老朋友嚟咗啦。我黃平，嗌佢落車，帶佢入我辦公室。係。你係得嘅，入我辦公室至傾。喂，你聽住，唔准任何人騷擾我，乜嘢事都好，唔好嚟煩我，我有重要事要處理。Yes sir。估唔到咁快就揾到你啊！喂，上校，唔使咁快就開定架錄音機啩？我一定要親自審問佢。佢講過佢冇殺人，而且佢話佢講啲嘢根本就唔會有人相信。有冇人相信都好，都要講。用射燈射住佢先至睇真佢個樣，原來咁斯文。真係好眉好貌生沙虱嘅。嗱，你聽住，你中意坐喺度又好，中意企喺度又好，但係一定要答我嘅問題。做咩啊？耷低頭就得噶啦。你叫咩名？我問你叫咩名啊？哼，又似你，
你咁係咩意思啊？上校，我認為應該俾我先將自己嘅遭遇講手出嚟。我係一個受害者，你唔應該當我係犯人。成間屋都係你嘅指紋，你仲想抵賴？我想同魏先生單獨傾下。哦，我要你望住我，你要話你係黃庭，你點樣殺死潘博士夫婦？啊？仲唔出聲？上校，佢話要同我單獨傾下，咁不如等我。你出去！你唔好阻住我審問啊！咁好啦，再見。哦，就因為咁樣，傑克所以老羞成怒趕你扯啊？冇錯，當初捉到黃庭，我以為一切都可以水落石出，但係照睇黃庭咁嘅態度，我覺得呢件事更加神秘，更加複雜。係咪你太敏感啊？唔關事，佢嘅態度好特殊，咩都唔肯講。咁佢呢3年嚟究竟做過啲乜嘢？點解會喺潘博士屋企？點解我一捉住佢，佢就話佢冇殺過人？點解肯定唔會有人相信佢嘅說話？要解答咁多問題，你話係咪更加複雜？呢啲都已經唔關你事咯，仲何必咁煩惱咧？咁係嘅，我都好攰，要休息。無論咩事都好，唔好叫醒我。好，咁你掂埋心水大覺瞓啦。點啊？沖咗個涼係咪舒服啲啊？係舒服啲啊！真係估唔到會攰得咁緊要。尋晚一打落床啫，居然瞓到今日下晝4點。咁你而家想唔想見客啊？見咩客？由中午到而家，傑克嚟過4次噶啦。咁佢而家喺客廳等緊你。睇佢個樣啊，好似好心煩咁，不停咁踱嚟踱去。咦？可能有咩搞唔掂喎？咁好啦，你話俾佢聽，我而家換衫，即刻去見佢。好。韋斯利，喂，上校，好對唔住，估唔到你會嚟搵我，我實在攰得好緊要。隨便坐。係啦，搵我有咩事啊？哼，黃庭呢個嘢真係我由琴晚一直盤問到今日中午，佢硬係唔肯講，一句說話都唔肯講。唉，我就情願佢一句說話都唔講啦。係咪佢仍然堅持要單獨同我傾啊？係咯。唉，我真係唔明佢係咩意思。點解有嘢唔肯同我講，係都要同你講咧？道理好簡單嘅啫，因為佢所講嘅一切一定係離奇怪誕、神奇到不可思議嘅。佢唔認為自己所講嘅嘢會俾警方人員接受，所以情願同我講。咁你係咪一定會將佢講嘅嘢講翻俾我聽？當然會啊，但係講唔講啊就係我，信唔信啊就係你。咁好啦，請你去拘留所啦。我唔去。咩話？唔係我唔想去，但係我認為除咗黃庭嘅手條，等佢嚟我呢度，我要同佢好似好朋友咁慢慢傾，相信我哋會有更加多嘅收穫。咁，你諗清楚，我講得啱唔啱？好啦，照晒你嘅意思去做啦。我都唔知點解黑成咁。有冇睇今日嘅報紙啊？我一起身啊就出嚟見你，根本就冇時間睇報紙。因為潘博士嘅命案，有幾間報紙咧都攻擊警方，要我哋迅速破案啊！喂，上校，你千祈唔好將破案嘅希望寄託喺黃庭身上。咩話？我睇呢件事非常之神秘，其中一定有我哋意想唔到嘅曲折。冇理由，黃庭就係殺人兇手。我都希望佢係兇手，因為我自己都係疑犯之一。但係我哋無論如何都要正視現實，唯有聽下佢點樣講係咧。但係咁喎，太相信佢嘅說話會上當噶啦。你放心啦，我同你都唔係冇判斷力嘅人噶嘛。咁好啦，我叫人帶佢嚟同你傾下。阿蘇，送客啦。再見啦。再見。唔該晒。唔使。點啊？黃庭好快就會嚟我哋屋企。佢係一連串神秘事件嘅中心人物，堅持要單獨同我傾下。你估佢會唔會同意我都喺度咧？佢嚟到之後，我會喺書房同佢傾，相信會傾好耐。唔該你煲啲咖啡。好，咁使唔使錄音？唔單止錄音啊，仲會校定嗰架自動嘅攝影機，呢啲嘢我會做嘅。咁好啦，
嗱，我煲定咖啡，準備招呼你呢位貴賓咯。阿叔啊，開門啦，有人嚟啊！哦，知啦。啊，魏太，我哋帶佢嚟見魏生嘅。啊，好啊，請嚟。入去。啊，魏生，我哋帶咗佢嚟。啊，唔該。你可以扯啦。我諗上教一定講過，皇庭要單獨同我傾啦。但係警方要負責看住佢嘅。咁好啦。如果警方唔相信我，咁你打單佢扯啦。吓？如果唔係，咁啊請你翻嚟。我同佢傾完之後，自然會同佢一齊去揾上教嘅。好啦，既然魏生咁講，我就翻去先啦。打攪晒，唔好意思喎。魏太，我扯先。等我開門啊。唔該。再見，魏太。再見。嗱，皇庭，而家好啦，清靜晒啦，你再唔使擔心有人打攪。上我書房慢慢接傾，好冇？